咁整一個頭盤，但係攞呢個嚟送飯呢，就真係一流啦。咁我哋會用到一啲海蜇頭啦，喺一間叫做新乜羊嘅地方就買到噶啦，啲雜貨鋪。咁跟住我哋會有2粒嘅紅葱頭啦，一條葱，半茶匙嘅糖。咁我哋會用到少少香芹啦。咁我哋會用到一啲叫陳醋啦，咁喺啲大閘蟹鋪頭就買到噶啦。少少嘅椰汁，少少嘅麻油，少少嘅生抽，同埋少少嘅白胡椒。咁我哋第一樣嘢就係將嗰啲紅葱頭切碎先啦。咁我哋要將佢放喺啲凍水裏邊浸10分鐘，去辟走啲辣味。咁嗰啲海蜇頭都一樣啦，要擺喺啲冰水裏邊浸嘅。咁目的就係令到佢哋再脆啲，都係10分鐘。咁我哋之後就可以切埋啲葱啦。咁我做下發覺自己漏咗一樣嘢嘅，咁就係啲蒜頭啦。點解可以漏嘅呢？真係咁香口嘅嘢，人大咗真係個腦不管用啊！好啦，咁浸咗10分鐘之後，我哋就攞啲紅葱頭同埋啲海蜇頭去隔咗啲水去先啦。咁就唔好唔記得攞走啲冰添啊！咁我哋就準備一個碗啦，將啲紅葱頭同埋海蜇倒落去，咁加埋啲蒜蓉啊，同埋啲葱咁樣。咁我哋就落2湯匙嘅陳醋，少少嘅椰汁，幾滴啦，1茶匙嘅麻油，半茶匙嘅豉油、生抽。同埋少少嘅白胡椒粉啦，咁跟住撈勻佢就可以擺上保鮮紙，擺入個雪櫃度雪1個鐘，都要醃嘅，因為本身冇味噶嘛。咁雪完1個鐘之後就可以攞出嚟上碟噶啦。